佢用手喎、哎呦，呢度同馬丁呢一個速度。What？紅 ？Hello， 好耐冇同大家拍 reaction 啦。今晚冇錯，將會同大家拍倫敦打比。黃生咧，佢已經瞓咗啦，因為佢哋覺得太有自信啦，所以就有種志在必得嘅感覺。今晚就係得我一個自己度睇波仔啦。繼車仔上兩場平咗列斯聯同埋般尼嗰場我有睇，好嬲。以車仔目前嘅呢一個陣容，今晚沙卡肯定會踢到好開心。任意球得唔得？哎呀，呢隻腳啊！呢波如果入咗就好啦。阿仙奴開場就咁多小動作嘅，唔得喎咁樣，唔怪之得上一場大家咁嬲啦。上一場對熱刺係嘛？哎呀，彭馬得唔得呢？彭馬上一場我睇佢踢般尼，哇！佢錯失嘅嗰啲機會啊，真係嬲到我啊！彭馬豬係咪去杜拜度度蜜月翻嚟之後，成個人都鬆散晒啊？阿仙奴角球，冇啊冇！果然係角球球隊啊！哦，烏龍。又係呢個19號，我要唔要將沙亞換翻落去呢？佢真係好似唔係幾配用放喺手法誒。啱先嗰個機會又係沙亞佢 miss 咗，依家呢一個又搞一個烏龍，搞唔掂噶喎大佬！依家先上半場，今晚預估比分2-1，嚟啦角球！我真係好識安慰自己嘅。哇 ，Rice 使唔使啊 ？Rice 佢用手喎，咁係咪12碼？係冇嘅。哦，入咗，James baby 回放，淡定冷靜。原來係阿仙奴烏龍喎。咁大個烏龍，你送個烏龍俾我，我又送翻個烏龍俾你。黃生要唔要叫聲黃生呢？黃生，你俾我哋平咗，黃生。今晚我要打破前面嘅比分嘅預估，我覺得今晚有可能係1-2，估個比分1-2，我入分啦。聽咗一起身，哇！美好嘅一天又開始。晚安，馬卡巴卡。各位，我又翻嚟啦，因為實在太興奮啦，先嗰波我瞓唔着，我決定睇埋下半場。大佬入翻一波，唔好俾我喺床度爬翻上嚟睇你下半場，睇個寂寞啊！晚安，馬卡巴卡。角球？點無啦啦有個角球啊？我 miss 咗啲咩？點會有個角球嘅？又係角球，即係你阿仙奴就係靠角球喎。有冇犯規啊？有冇越位啊？有冇其他手球之類㗎？要檢查清楚喎呢樣嘢。係話唔得，要打起精神。呢度同馬丁呢一個速度。What？ 紅？做咩無啦啦攞個紅牌嘅？都叫咗你瞓㗎啦，好啦，一擊死啦！本身左邊依家就已經冇邊鋒啦，依家又攞一個紅，上一場又攞紅，今場又攞紅，點啊大佬？好啦，各位，我覺得今晚踢到72分鐘差唔多啦，冇必要再睇落去啦。早知啱先我就瞓啦，聽咗一起身，哇！美好嘅一天又開始。